辦公室嘅大掃除，呢個有冇啲風水嘅講法嘅呢件事？唔好咁多舊物聚咗喺度，都係唔好嘅新氣。其實都係有分呢個左青龍右白虎喎。可以喺個青龍位加強呢個貴人力。呢一類嘅植物有種向直向上嘅性質，殺傷力大呢啲話咧，咁啊財源潮咧基本上有佢份嘅。呢個辦公室都有咁多講究，一張細細張台係咯，都可以佈局㗎啦。係啊。師傅，你最近好忙喎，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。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㗎嘛。咁老實講，咁啊依家約我咧真係要排到好耐嘅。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啦？有辦法嘅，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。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？咁你學識咗之後咧，就唔使成日揾我啦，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同埋有咩危險嘅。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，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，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兩句，而且講得好準添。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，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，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，咁點報名咧，師傅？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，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振同師傅嘅 channel。師傅啊，我上次聽你講咧，話我哋土命人下年呢個工作係好有機會嘅，係，所以我諗住我一返工第一日即時執靚嗰個台，啱啊，係整一個自己辦公室嘅大掃除先。所以我想問下師傅，有咩要注意嘅地方，可以等我哋所有人可以企企理理咁啊迎接好下一年嘅工作？第一步就係大掃除，喺呢個過年前啦嚇。咁啊，放假之前你係執好張台啦，尤其是將一啲舊物啊、一啲唔要嘅嘢、一啲舊嘅紙張咁，可能啲草稿紙，咁啊又唔要嘅，咁啊碎咗佢啊。咁有啲人真係工作好忙嘅，哇，好多紙張啊，好多文件啊擺喺度，咁啊最好啲文件啊、紙張啊要用嘅，企企理理擺好櫃桶入邊啦。啊櫃桶都唔夠擺嘅，咁啊擺出嚟咧都係擺得齊齊整整好啲啊，就唔好話呢個東一忽西一忽咁樣咯。咁啊仲有時間的話咧，係抹一抹掃一掃乾淨嘅台面啲塵，雖然辦公室啊冇開窗，咁啊有少少微塵都有嘅，咁啊就抹乾淨啲塵。總之執乾淨企理呢張台咧，精精神神、爽爽利利咧，迎接新嘅一年係最好嘅。呢個有冇啲風水嘅講法嘅呢件事？風水都係同呢個年28洗邋遢一樣啦，咁啊都要乾淨企理，唔好咁多舊物，因為啲舊嘅物咧會有啲存咗咧係啲霉氣、內啊、霉啊、濕啊，同埋啲塵埃啊，咁你聚咗喺度都係唔好嘅新氣嘅。咁師傅，我聽你講咧，我哋如果自己屋企啦，有啲個杯啊或者碟啊有少少崩口，你話建議都要劈咗佢。咁我哋辦公室嗰個杯如果有啲崩口，會唔會都會換咧？梗係啦，爛破損嘅物件都唔好要啦嚇。師傅話：如果你個羅庚有啲損耗，你會唔會都要即時更換嘅？羅庚會啊，用得耐都會即係會斷線嘅，咁啊當然要換個新啦嚇。咁啊，我個羅庚都用到好多年，都未爛過。師傅保養得好，揾食架撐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講完呢個比較簡單噶啦，大掃除。咁啊，我哋講啲高級嘢先。咁啊，我成日聽人哋講啦，辦公室其實都係有分呢個左青龍右白虎喎。但係呢個對具體我哋翻工嘅打工仔嚟講啦，究竟佢呢啲青龍白虎、朱雀玄武，佢係代表住咩嘢咧？即係你嘅貴人力啦，嚇你嘅上司啦，同埋你嘅小人。我有次有個客年中咧同我講喂，嚟緊咧公司咧都有個變動啊，會地震啊，人事上會減散嘅情況。係咁啊，都好緊張，好大壓力啦。咁尤其是因為想佢張台咧，對住嗰條走廊啊，即係嗰條走廊啊，出咗 lift 啊，一行出嚟。咁啊，就係對住張四字台啊！咁啊，即係我工位。係啊，你嗰度係對住背脊，我個客隻就對住面對面。咁啊，所以個殺傷力比較大。咁啊，原則上個殺傷力大啲的話咧，咁啊財源潮咧基本上有佢份嘅。咁啊，所以變啦，就先要增強個貴人力啦。咁啊，即係頭先你所講嘅左青龍右白虎啦。青龍就係代表貴人係嘛？係啦，咁加強咗之後咧，都要講跑數噶嘛。咁啊，再增加個財運啦。咁當然擺屋企風水最好啊，因為自己直接啲啦。咁有時咧話想快啲啊，效果再大啲啊，對於工作嗰方面咧，可以有啲成績，可以過到呢一關。財源潮都唔係佢自己。咁啊，嗰次個客仔揾咗我之後咧，就喺呢個公司嘅辦公室咁啊，前處就擺翻一啲增加財運嘅嘢，咁啊令到佢跑數嗰陣時跑到啲單。
咁啊，根據我嘅建議方法之後咧，個客咧就喺好短時間嚟咧，佢咧簽咗張大單，哦，就逃過一劫。逃過劫。咁啊，通過師傅呢個故仔啦，我哋可以總結到啦。咁啊，青龍啊代表呢個貴人力啦，咁啊朱雀代表呢個跑數賺錢前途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白虎又代表咩咧？小人啦，小人咁啊，所以變得咧，我哋就小心啲白虎位啦，唔好有啲破爛嘅嘢啦，唔好太多舊物啦，咁樣。師傅，咁既然呢3個方位功能都唔同嘅，咁我應該點判斷自己新嘅一年應該去加強邊一個方位嘅能量呢？第2步。定格局係咁啊，要知道自己個用神，即係你要喺木火土金水，你起啲乜嘢係咁啊，根據你呢幾個五行嘅喜好嚟擺翻你合適嘅風水物，令到你個寫字台對你呢個2026年咧風水佈局咧就加強更加多。好啦，咁啊真係要辛苦師傅同我哋講下，我哋5個唔同五行嘅喜忌應該去擺啲咩呢？好啦，咁我哋先講喜木先啦。係，你知命咧係喜木嘅，需要木嘅，要多啲木嘅性質嘅嘢咧，你可以喺個青龍位加強呢個貴人力。點樣加強啊？你可以擺啲細細地嘅水種植物，水嘅生木就會令到你嗰個青龍位會更加會之強勢。最好擺咩啊？發財樹、金錢樹呢一類嘅植物，因為金錢樹同埋發財樹咧有種向直向上嘅性質，咁啊個青龍位咧就會加強好多噶啦。節節高升嗰種感覺。節節高升啦，係啦。但有啲人咧咁啊又唔方便擺啲水種植物啦，地方細啊，宮位細咁啊，可能已經擺咗好多啲物品噶啦。咁你可以擺另外一樣嘢，擺一啲木製嘅筆筒。有啲筆筒咧係竹做嘅，木色嘅。咁啊個筆筒裏邊咧擺4支毛筆。咁啊擺4支毛筆，咁啊當文昌位，咁啊文昌位咧嗰支毛筆咧動高佢，咁咧就有種節節上升嘅情況咯。咁師傅，我再幫大家問下，如果我連擺筆筒嘅位都冇，擺啲咩？擺筆筒嘅位都冇嘅，可以擺張綠色嘅箭，咁啊擺喺左邊個位置，代替咗呢啲一啲綠色植物咯，咁啊都得嘅。咁啊當佢係呢個桌布用啦。係咯，係咯。好，咁啊我哋講下一個，如果係起火嘅話，應該點佈置咧？咁啊起火嘅咧就要去喺朱雀位啦。咁我先講講邊度朱雀位，就係你嘅張凳嘅正前方，前朱雀後玄武啊嘛，咁啊即係前面位置啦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前邊咧都要寬敞啊。乾淨啊，企理唔好太多雜物。我見安南嘅芒前面都擺咗唔少嗰啲公仔喎。咁啊啲公仔就要企理啲咯，係啦，同埋要掃下啲塵咯。咁如果起土嘅話，好似我哋咁應該擺咩啊？咁如果起土的話咧，就即係中宮啦，即係我哋張台就前邊，張凳嘅後邊咧就係玄武嚇，咁啊即係我哋坐咗中宮咯喎，咁我哋起土咯喎，咁啊所以變咗我哋需要咧將凳咧個 pat 位咧嗰啲坐墊嘅可以用啲啡色、泥黃色坐嘅位置裏邊咧，咁啊再加強翻土嘅紋啦。哦，好，呢個比較簡單嚇。係啊。咁你下一位咁就係我哋起金啦。起金就係白虎位啦，係嘛？要加強翻我哋嘅執行力同埋我嘅實際收益啦。咁啊可以喺白虎裏邊咧擺啲金屬嘅物品，例如咧鐵盒，咁啊亦都可以加強呢個白虎位嘅金屬嘅性質。我覺得咧放個呢啲金屬嘅鬧鐘啊都幾好。公司台又擺個金屬鬧鐘又有怪怪地嘅，咁你都可以咁講啦。你又擺啲圓形嘅物品咧，都可以加強翻咧呢個起金嘅性質嘅。好，咁啊到我哋最後起水嘅朋友應該點樣佈置咧？咁起水咧就係我哋咧坐嘅位置咧後邊啊，即係你背脊後邊咯。咁我哋背脊後邊就係呢個玄武啦。如果你後邊咧係一啲走廊位啊、人來人往啦，咁已經係個流通性係水噶啦。如果你後邊咧係另外一個同事，係呢個同事，又或者係一個文件櫃，咁啊凳背咧就可以擺一啲藍色嘅披肩啊。黑色嘅披肩啊，藍色、黑色係屬文屬水，咁啊如果起水的話咧，就可以擺喺你個凳背後邊，咁啊掛住佢，咁啊就會加強你個五行嘅水嘅性質噶啦。所以我呢件衫都會擺喺後邊。係啊，掛住佢，係啊，可以噶啦。OK。咁啊，大家若果唔知道自己究竟起咩咧，唔緊要，咁啊可以添加翻我哋助理嘅 WhatsApp，等振鴻師傅幫你睇下你係需要啲咩補充。跟住最後第3步啦，我哋就要微調頻啦。檢查有冇形成一啲龍強虎弱啊，即係左
高又低啊咁嘅情況啦。咁啊啲左高右低最好啦。哇！呢、個同呢個環境風水入邊嗰個防止白虎抬頭、係啊護衛青龍嗰個都一致嘅喎，一致啊，因為左青龍右白虎咧，最緊要青龍位要高於白虎位嘅。就算你張台有幾多嘢擺都好，盡量擺左手邊。即係有啲文件啊、擺件啊，都盡量喺左邊棟高，唔好擺右手邊。因為你擺右手邊擺下咧，越堆越高咧，高過左手邊咧，你就事業好多阻滯同埋好多小人是非咧嘅問題出現嘅。咁啊，我真係啱好啦，因為我左手邊先有地方擺嘢，右手邊只可以放到鼠標。哦，但你擺得太高遮住安南就唔好啦。啊，咁啊，我可以咁樣睇佢嘅。哇，師傅，我真係估唔到呢個辦公室都有咁多講究。一張細張台係咯都可以佈局㗎啦。係啊，呢真係體現咗一屋不掃，何以掃天下嘅智慧啊！張台雜亂思緒嘅混亂梗係趁住呢一年裏邊咧我哋大掃除，清除埋你工作個寫字台嘅問題，咁咧嚟緊來年裏邊咧工作就會順順利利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下一年咧工作都可以順順利利，咁啊賺錢如得水，同埋要步步高升。係咁啊，多謝大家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